有冇諗過自己係一份禮物啊？嗱，我發誓，我真係從來冇諗過。但係而家，我的而且確係一份準備送俾人嘅生日禮物，而且仲係一份不道德嘅禮物。姐姐，唔該謝謝，整表盒我擔當唔起噶。啊，姐姐，你真係好相遇啦，唔該唔該。唔該，送俾羅雪兒小姐嘅。羅小姐，開緊會啊，你放低得嘅。呀呼，有禮物。咦，羅雪兒小姐，喂，我自己攞入去得啦。你啊，唔好睇咁多啊，冇益啊！哇！喂，有禮物收啊，劉姑娘。傾埋生意先啦。哎呀，入你房。傾埋單生意，慶祝埋先走啊！哎呀 ，uncle 有你喺度主持大局咪得啦嗬？誒，喂，阿爸。哦，嚟，我哋大家飲杯。Sorry 啊。你啊真係抵啊！嗌親你個名等於唔 say sorry。Tom 年年生日咧，精心挑選啲禮物俾你個可。阿 Tom 幾 sweet 嘅，年年都唔同。幾得意啊！行貨啲喎。咦？喂，唔係喎，記得舊年情人節佢又係送呢隻啤啤俾你啊！你死啦！佢已經對你冇心肝，開始對你嘅愛跌鑊咯。或者佢想湊夠一對呢？吓，你唔係咁霎係嘛，雪兒？男人對你嘅嘢開始冇記性咧，就即係代表佢敷衍你，知嘛？雪兒啊，我真係好開心啊！到成咗200間別墅，公司可以擴充啦。Sorry， 同我 fix 意大利訂咗個600套高級浴缸同埋廚具。哦，好啊，起埋個廊都唔遲咯。班死人意大佬想起我價啫嘛，我收到大佬 10% 訂，左手交右手，我做咗判頭咁耐，你信我啦。班大佬都好識嘆喎，聽日想去遊船河，你哋兩個同埋一齊嚟啊！老豆喎，你今日生日要陪阿 Tom 啫，聽日陪阿老豆得唔得啊？老豆都果如考試㗎。喂，收到啦。多謝，等下。嗱，阿 Tom 年年都10點鐘打嚟㗎，有記性啦啩？喂，你今晚6點鐘嚟接我好唔好啊？哦，唔緊要啊，我自己去先啦。得意，靚，好啊，拜拜。唉，你睇你頭先個冧樣，簡直係赴湯蹈火，奮不顧身。我睇嗰本書話，如果愛一個人呢，未肯為對方犧牲晒一切呢，未算愛過。我呢，就淨係知道愛係要嚟做嘅啫。喂，今晚去邊間啊？墨西哥餐廳。哦，酒店喎。
坐。哦，唔好啦，你唔好阻住我哋啦，你估你喺我住個龍虎榜裏邊排第幾啊？9，係咪9啊？你知㗎？咁你中唔中意啊？中意。嗯。中意啊！俾班客拖住，爭啲甩唔到身添。唔該，一支 Perrier。你唞順條氣先。有啲嘢咧，我一定要同你講嘅。哦，我今日好似有啲聾聾地咁啫。你都好似聾聾地啊？係啊。我想你明白我而家嘅感覺啊，直情係太開心、太滿足、太美妙。真嘅。我覺得我而家好似喺雲裏邊飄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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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我直情揾到我一生人最大嘅幸福啊！我應承你，我會盡量做到最好嘅。啊，我想講講我哋和平分手嘅問題。Sorry， 麻煩你腳趾唔好翹得咁大力啊！我同 Julia 真係注定喺一齊，冇得講，呢啲係緣分嚟嘅。同喺澳洲3日啫嘛，3日就瘋狂咁愛上咗對方。我哋3日做咗19次愛咁多啊！阿雪兒，我希望我哋可以繼續做朋友。我同你一齊供嗰層咧，望到少少海景嘅樓咧，我又好中意啦，又唔想賣啦。你俾我住住先啊！我儲2年錢又還翻嗰份俾你。仲有啊，我哋一齊供嗰部車咧，你知我而家冇車揸唔掂噶啦。咁啊，仲有你又話啲座位咧緊你個囉柚啊咁樣。阿 Julia 咧個囉柚係比較多肉啲，頂得住。咁啊，你大方啲俾埋架車我咯。喂，你咁講咩意思啊？唔夾咯。我7年你先話唔夾。你知唔知佢係點㗎？每晚10點鐘唔夠就話要翻屋企喎。逢星期六之前上床，一上床咧就熄晒所有嘅燈。仲規定我拍2個套添啊！你啊，使唔使拍埋 video 派街坊啊？唔好意思兩位，打斷你話病啊 ！Sorry， 唔好咁激動，你腳趾中間仲有啲少嘢。你都得嗰啲咁對對，要唔要都罷啦。哦。你啊，同我爛啊 ！No hard feelings，OK？不過我想你順便俾埋條鎖匙我啦。你啲嘢咧，我晨早已經執好晒噶啦。我哋仲係朋友係咪？唔係，我哋唔係朋友。Christopher， 你係男人搏俾愛。我從來唔打冇把握嘅仗嘅，睇實力我同佢爭段距離嘅。所以啊，行你老豆，你衰人！咁濃嘅女。哎呀！哎呀！啊！死啦頭！哎呀！死啊！你行開我啦！你出嚟！講句説話，冇人聽啊！所以話你都唔係波，頭先要幫拖炳佢啊嘛，炳。人哋諗住嫁佢噶嘛，咩第一個生個仔，第二個生個女，啱啱個好字啊，名都改埋噶啦。諗住去羅馬度蜜月咧，諗住去飛嗰跌落坑渠嗰個噴泉度去。你 out 唔 out 地啲啊？呢個係你阿媽嗰代嘅浪漫嚟噶嘛？吓？你唔好話俾我聽，你中意嗰個湯咪因為佢似鄧光榮。梗唔係啦，佢點會似鄧光榮啊？明明似鄭少秋噶嘛。哎呀，你不如殺死我把啦！係都係話人靚，人哋不知覺得幾浪漫。阿雪兒，其實你有身材，又有樣貌，係咪？咁只要你學識少少電人嘅伎倆，或者即係電死晒啲麻甩佬啦。我電人不知幾叻啊！哦，咁你電嚟睇下啦。你咁樣叫電人，你好似成張白花油倒咗落隻眼度咁喎。唉，冇啦，等我示範一次俾你睇。寬嘛冇？寬嗎？好似我咁啊嘛，揦高啲條裙，係咪？擺一個性感啲、風騷啲、入骨啲嘅 pose，咁啊係男人，
係車，見到你都停啦，係咪？頂你個肺啊！你兩個都唔係男人嚟嘅，咁樣作啊！全香港都知道我 Honey Chan 唔係男人咁簡單。撞鬼啊！喂，死阿妹！我話我叫 Honey Chan，有冇興趣拍廣告啊？死啊你電啱基佬㗎！哎呀，咁執廣告喎，拍命咩？呢個死阿妹有 feeling 幾個月。咩啊？女人呢啲啱。There's no woman who can make me hard。你快啲上車啊，屎忽鬼！我係啊。我係啊，快啲啦！唉，咁耐都唔嚟噶，唔等啊！開船啦！快啲啦，走啦，唔可以啊！最衰都係我乜膝頭真係咁滑，咪走啊！唔該啊，老豆，等埋啦！哎呀，死啦！好喘氣啊 ！Sorry 啊，我隻鞋啊！喂，我着得咁靚，你唔等我有冇搞錯啊？喂！頭嚟噶，拋到我啊！做咩唔等人啫？等人仲咁靚，諗住威噶嘛？而家小小身汗，威咩啫？威靚都唔靚啦！咦？雪爺喺邊啊？雪爺，雪爺！小姐啊，你係咪揾做白色裙長頭髮嗰位小姐啊？係啊。佢叫雪兒啊？係啊。喂，佢喺邊啊？去咗嗰邊啊。哦 ，OK。誒，小姐，我想識佢，你可唔可以介紹我識啊？喂，麻甩佬！好心你啦，跛嘅就唔好咁鹹濕啦，自己諗下啊嘛。誒，小姐，小姐，誒，小姐，小姐，哥，做咩呆咗咁嘅？我想見到個女仔。女仔？個女仔好特別。長頭髮，着條白色嘅裙，頭先我聲中中，真係5年嚟第一次，我一定要諗辦法揾到呢個女仔，一定要。其實你都可以行到，同埋有性能力嘅，不過你係心理障礙嘅啫。喂 ，Thomas，點啊？似乎冇乜進展啊！冇理由噶，大家慢慢都識行啦。上嗰啲人而家都企都未識企。但係佢生殖系統有啲反應咁。見你嗰樣，邊個會有反應啊？喂，等老友鬼鬼唔係咁講嘢啊！係啊，不如你講。我肯定我正話一定係硬過，一定係。
正常嚟講，可能唔會覺得係咩事。但係以一個5年嚟都未試過性衝動嘅人嚟講，簡直就好似睡火山瞓醒嚟。啱啫，你見咩女人咁驚？睡火山都醒，好靚啊！個女仔好特別。既然咁特別，你放心啊，我哋會幫你揾到佢。唉，揾到又點啊？個女仔都未必會中意我。俾錢啦！啲人好中意爆氣嗰啲女人明星。喂，你唔好唔切我嘛切咩啫 ？Everyone has a price。如果啲錢啱嘅，任何人都做一次雞。費事阿湯衰人啊！打電話嚟又話要攞乜，又話要攞物啊！大鑊啦！今次 super 大鑊啦！咩啊？你爹哋暈咗入咗醫院啊？點解？因為嗰兩個大佬咧就貪污咗好多錢，上個禮拜一翻到上去咧就俾人拉咗啦。咁起別墅嘅 project 咁點啊？攞晒啦！死啦！仲簽晒約，落晒訂單添㗎。係啊，我都知啊。如果唔係你老豆點使暈啫？我都想暈啊！暈咗乜都唔使理，係咪啊？你話？喂！唔係咁冇義氣啊嘛，爭住還。你放心啦，睇下有冇一個女人令你有 feeling 嚇。對唔住，我教到你嘅歌反而縮咗全半，我一定教翻掂佢。但無論點都好，一定揾到個女仔。就算我傾家蕩產咧，都要令到我過有翻啲人生樂。我喺呢次應承你，你係個乞求之前，我唔會靠仔。喂，你唔使咁嚴重。我轉燈我唔俾佢聽。睇個楊忌冧，你笑咩啫 ？Andy， 仲冇其他方法啦？咁文件咧，我都睇過晒啊。我同你講咁焗，點會呃佢啊？我覺得你聽咗先講。點解公司咧係私揀嘅？咁即係一定要還錢俾意大利佬啊？有破產啫。哎呀，咁好過咯喎，唔得㗎，呢間公司係我爹哋一生嘅心血，我唔可以俾佢破產清盤嘅。哎呀，咁唔掂㗎，我哋要揾成3000幾萬翻嚟，嗰批結局有冇人肯頂？太大批啦，出得起錢嘅，一聽落白頭就唔制啊！切嘢裝落去又妹仔大過主人婆，我哋講到3次啦，都冇人肯要啊！我聽邊個同佢死鬼大佬，既然係號稱合骨單針、有情有義嘅好男兒咧，呢單嘢有咩大上身？真係破產，律師費都唔收，
粥啊，搞唔掂好冇？多謝。若然你嗰600套嘢真係冇人受得起，我捱嘢幫你揀得到啦。不過大家唔熟，佢哋唔會計我錢啦。喂，唔係啦，不如揾嗰間意大利公司個香港代理傾下啦，好唔好啊？嗱，唔好話我唔教你，陣間你見到個經理咧，就叫掂佢兩嘢，翳佢寬限你1年半咗先找數。哦，晚下手唔使俾錢就更好啦，係咪？你啊話我唔識電人，得㗎啦你，嗱咁樣 show 多少 call 掂啊？死啦！會唔會真係好鹹濕㗎？摸手摸腳咁點啊？咁佢摸你手同埋腳已經好好㗎啦。如果你摸你呢度咧，咁你死啦！喂，唔知點解拱一拱咧又禮啊？又禮？係啊，肚虛啊！哎呀，不如你去先啦，夠鐘啦，唔掂啊我。喂，你係快啲先好啊！我唔掂㗎。哎呀，得啦，最多咪俾人奸幾嘢。咁嚇人㗎？哎呀，淡定啦，差都唔奸你啊！你咁煩。阿林生唔開緊會喎，麻煩去坐一陣先啦。小姐，係，唔好喐，唔好喐。我啊，咩事啊？係唔好喐，唔好喐。你早前唔好喐就冇事㗎啦。咬人㗎。睇佢驚唔驚啊？如果驚我咬你。老生生，哎呀，有冇用㗎？少少咁啦，因為佢咧就係亞馬遜人稀有品種嚟嘅。你嘅死擺妹去邊啦嚇？周圍走。嗱，唔係個個都中意你㗎，唔中意嗰啲人可能一腳踩扁你嘅。嗱，咁靚唔靚？喺個盒度靚啲。喂，阻你一陣啊！你喺度做咗好耐㗎啦，嗬？都幾耐啊？入邊嗰個林生份人點㗎？邊方面先？即係鹹濕啊，有冇性騷擾啲女同事啊咁咯？哦，你一走我唔係啊，我陣間要入去見佢嘅。佢變唔變態㗎？裏面間房有冇啲古靈精怪嘢咁啊？咁我帶你去睇咗間房。入去都係500蚊嘅啫喎，冇㗎咯喎。唔係講錢㗎。我都唔會同你講心㗎。唔講錢唔講心，嚟，跟我。林生會唔會而家翻嚟㗎？冇咁快。喂，你睇有鎖㗎，有警廣啊！嗱，寫字樓用咩梳化咧？仲梳化床啊，有蠱惑啊！咁好陽光，做乜嘢要用窗簾啊？仲拉得密啊？有陰謀啊！我哋對林生好似好有成見咁喎。呢個世界冇好男人㗎啦。呢個就林生啊，鹹濕佬嚟㗎，死啦！呢個咧就係大林生你要見嘅細林生。咦，入咗嚟啊？喂 ，sorry， 嗱，認唔認得佢啊？船牌嗰鹹濕佬啊！哦，就係嗰個見到你裙吹起就發晒毛嗰個人啊？係啊。哦，原來你就喺遊艇會飛嗰條裙嗰個女仔啊？喂，你又知？林生，揾到 baby 啦？哦，冇嘢啦，出發啦。係啊，我係林生，我係林亞水，佢係林亞生。喂，咁冇義氣嘅，撐雲先。係林生，I'm sorry。唔使 sorry 佢。唔係，我個名叫 sorry。佢暈咗啊！咁佢係嘛？我哥做建築材料呢行都做好多年，讓到佢親力親為，就因為救我先搞成功。嗰時我啱畢業，諗住跟佢出地盤學嘢，就係嗰次一幅好大嘅壁畫冧咗落嚟，跟住我哥推開咗我就冇事，但我哥咧下半身癱瘓，而家過咗5年，叫好翻啲，識行。但係始終都係食門。咁實在太慘。
跟住個脾氣變得好差，仲趕走咗我大嫂。其實我知道咁樣做都係想我大嫂好，佢唔想跟住個廢人跟得死。但我知道你大家仍都好相愛。咁即係點啊 ？You're the only woman who can make him hard。基佬 Don't call me 基佬 ，call me honey。呢3個禮拜之後會訓練你，3個禮拜之後我哥生日，你要做一份禮物送俾佢，希望你令到佢有翻人生樂趣。你叫我做雞啊？冷靜啲啦，而家算好啊！我初頭以為做雞都唔掂啊。每個人都有佢嘅價值，你講你想點？我要3000萬咁得唔得啦？俾1萬嘅啫喎。係。呢鑊博得貴啦。喂，但係咁喎，你係都冇理由揾呢個基佬嚟教佢啊嘛，係都揾個風情萬種靚啲嘅女人啊嘛。你有個波，有個籮，我乜都冇，但係我有多過呢把條仔。你有幾多？你跟住賴屎你，我要訂合約。冇。被逼做雞。我身為羅雪兒小姐嘅世交兼家庭律師，我對佢負有道德上嘅責任，所以呢份合約我附加咗啲條文。隨便。合約定明，羅小姐會收取港幣3000萬，作為酬勞喺11月3號晚為林耀山先生提供1次嘅性服務。所謂1次嘅定義咧，就係以男性嘅性器官勃起，以至到完成整個射精程序呢個生理循環啦，係咪？咁啊必須咧要喺4個鐘頭之內完成，超時咧就會係 OT 噶啦。咁又或者喺4個鐘頭之內，林生主動係要求要進行多1次程序以上嘅性服務嘅話咧，咁羅小姐咧就將會收到附加費50%嘅。而喺整個過程裏邊，羅小姐嘅身體係唔會受到任何嘅傷害，包括捆綁咧、鞭打咧，又或者係滴蠟嘅，更加唔可以使用任何嘅道具，包括有晾衫夾啦、乒乓波啦、高爾夫球啦、鐵鏈啦、錘仔啦、保齡等等都係禁止使用嘅，更加唔可以接力、換人或者加入現場嘅觀眾作錄音、錄影、攝影、繪圖或者任何形式嘅文字記載。有冇搞錯啊？做雞咁麻煩㗎？最後呢個服務只係限於林耀山先生本人享用，而呢一份合約喺任何情況底下都係唔可以轉讓嘅。林先生亦都要接受註冊醫生嘅驗身，證明冇任何嘅傳染病或者係心臟病。同時，粵方要為羅小姐提供價值3000萬美金嘅人身安全保險。最後，如果呢一個合約喺任何情況底下冇辦法完成交易，一樣要俾足錢。其實呢份合約我哋已經有3個御用大律師睇過，我冇問題。恭喜恭喜恭喜！我同你阿哥係生死之交，我先會放下個人嘅尊嚴，同你搞呢份咁嘅不道德的合約。其實我內心好痛苦嘅，所以下次要收足錢先同你做。好，聽日開始幫你我做，時間冇多，我一定要3個禮拜入邊操 fit 你，好唔好？呢個係我 studio 嚇，同我一樣啊，好靚仔啊！同你一樣咁猥瑣啊，真係，睇下冇着衫嘅算。呢個係阿棟同夏娃嚟㗎。鬼唔知咩？出嘢，你喺上面瞓覺。3個禮拜之後 ，Mountain 嚟呢度過生日。喂，四八婆，你翻嚟食自己。唔得 ，Sorry 陪我嚟㗎，佢走我走。聽到未啊？我要交埋佢。有對一個人同我爭仔。切，阿姐擘大雙眼啊，睇下你有咩絕招咁勁啊！即刻上堂，嚟啦！ This is a penis。呢個係男人個雀雀。而家咧 ，Mountain Lamb 個雀雀係咁樣啊。I want to make it like this。佢問題其實唔係呢度啦，佢問題係呢度。
So forget about this。我哋唔教佢着着，我哋教佢聾。咁即係點啊？你有過幾多個男人？3個。當一個男人同你做愛，你知唔知佢唔係搞緊你？唔係我，咁邊個啊？當一個女人同一個男人，或者係一個男人同埋一個男人做愛，佢唔係搞緊呢個男人或者呢個女人，佢搞緊自己個腦令佢興奮、高潮、射精，明唔明啊？咁即係心理攻勢。啊，叻女，所以 I'm not here to teach you how to be a prostitute. I'm here to teach you how to be a lady. 我唔要你做天下無敵雞，我要你做一個冇男人得到嘅 lady。But Mountain Lamb 可以，係唔係啊？好啊，起身行幾步俾我睇啦。哎呀，一啲女人味都冇啊！狗要吸引異性，會發出一陣味。人唔使啦，因為我哋有 body language 身體語言。呢個死基佬咧，都幾有型啊！啊，搞基啊，嘥咗佢啊！咬直佢咯。切，搞完馬老師你搞我，咁咪真係揦屎上身，癲你！永遠唔可以折磨你個對象。Eye contact 可以一下，當佢心揦一揦，當佢 wonder 你係唔係對佢有意思。When you look at him the second time，佢就 sure， 所以你要忍。打到就先至望住第3次，等佢心試試。啊，你過嚟望住我啦！哎呀，救命啊！都話你係咪雞，你俾到你少少感情啊！喂，要佢做咩嚟啊？搞個頸梗埋嘅。好啲咩？好多。好，走啦。喂，咁快又要翻去啦 ？No， 我哋去見 Mountain Lamb。仲有3個禮拜㗎。搞下佢個腦先。我叫你揾個女仔啦，揾成點啊？我叫晒啲人揾㗎啦。哎呀，我冇匙羹，我司機仲未嚟啊！71度買包先啦。你自己一個人？我一個人有乜問題啫？係咯。我見到嗰個女仔。喂，你唔好咁緊張啊！我叫你揾嗰個女仔啊！食一間雪糕咧，入去嗰度啦！佢入咗去嗰度啊！咁啊，喺邊度？嗰度啊！邊度啊？喺邊度？嗰度啊！
我明明見到佢噶，佢仲對我笑啊！嗰種感覺。但係我哋已經問過啲做大廈所有嘅公司，佢哋冇話見過呢個女仔。估唔到我就咁錯過個咁好嘅機會。不過你放心啦，我哋會揾私家偵探。我哋唔似佢樣，我哋點揾噶啦？Sorry 啊，俾我靜下。對唔住啊，我嚟買口水啊。可唔可以傾幾句啊？你老闆想點就點咯。其實黑面份人冇乜嘢㗎，有冇嬲佢啊？係咪覺得好委屈啊？有3000萬點會委屈啦？其實我都覺得我自己好無恥，但冇辦法為咗我哥下半世過得開心啲。我希望你會原諒我哋。你隻 baby 咧？幾好啊！遲啲我叫我朋友帶埋隻公翻嚟，湊過一對。你都幾中意幫佢配種噶？你遲啲仲會唔會嚟啊？冇所謂。咩叫冇所謂喎？唔嚟咪唔嚟咯。唔俾你。佢真係天才啦！咩天才啊？我教佢嗰啲嘢啊，佢用晒嚟對付你，我俾佢100分。唉，睇你個樣頭先，你俾佢點到啊？哎呀，咁樣。幾時有啊？啊，幾時有啊？我錄咗啦。聽日我拎翻公司俾大家睇啊！喂，我翻嚟攞命啊！喂，我冇揸住我過啊，好辛苦啊！你俾我就揸你。邊個？對唔住啊，嚇親你。你點入嚟㗎？呢一個 studio 係我嘅物業，我租俾 Honey 嘅。我嚟揾佢，但係冇人應門喎，所以未開門入嚟咯。對唔住。你揾佢有事啊？我係林拗山太太，或者應該話係林拗山以前嘅太太。我哋分開咗㗎啦。你隨便坐啊，我翻上換衫。你真係好靚啊！唔怪得 Mountain 會對你有感覺。你都知啊？佢真係叫 Mountain 咩？係啊 ，Mountain Name 呢個名全建築材料界都知㗎啦。佢細佬叫 Water 啊嘛。Mountain Water。我真係好開心，佢哋真係揀啱嘅。羅小姐，希望你真係可以幫到佢。自從佢出事之後，睇過無數個醫生都醫唔好。我知佢有被閹割嘅感覺嘅，佢逼我同佢離婚，都係唔想我受生掛啫。咁佢個人心地都幾好啊，所以我一直都好掛住佢。你唔好誤會啊，我唔係嚟搶你老公噶。我明，我淨係想嚟見下你。我唔知應唔應該用鼓勵2個字，希望你可以全力幫佢。咁我都簽咗約。好啦，我走啦，拜拜。男人最緊要患得患失，若有若無。如果你完全屬於佢，佢就睇到佢。冇咗嗰種 excitement 啊！癲嘅，咩理論啊你話？喂，你冇錯啊你，所以你要去某一種公司做女秘書，俾佢見到你，但係得唔到啊！等佢心
拉住。就係你啲咁嘅 PK 理論啊，教壞晒啲人啊，知唔知啊？你先 PK。你係 PK 啊？你唔好拗啦搞機啊？你係司機，你揸車啊，唔係 PK。喂，你再講，我會帶你兩隻眼俾解彈。我打佢變飛碟啊！阿你啊 ，Mountain， 哇！你隻眼做咩啊？哦，琴晚我睇咗戲啦，好慘啊，我喊好多啊。下次睇小片啦。好啊。男人啊！我睇有排先散啊。係啊，3年到。小儀，係你去廁所。點解？天機不可洩漏，你去廁所得噶啦。你自己捉落。小心啊！癲佢。哇！你係黑人啊！你眼角膜甩咗啊！曳住啊你！你曳啊你！好麻煩啊，好似黑人啊！你好重翻啊！翻咩？你玩我，你玩佢！我要用唔同嘅方法刺激佢。你刺激緊我啊 ！This is your job。係，有冇見到個女仔？咩女仔？嘿，聽日唔使返工。送奶茶啫喎。到你啦！你話俾我聽點解啊？咁大間公司有一個陌生嘅女仔走入嚟，都可以揾唔到嘅，你點做嘢㗎？聽日同我炒上食 Q 佢！阿哥，係咪呢個女仔啊？係佢啊！點知係佢㗎？我冇約咗成班女仔 interview，我見佢幾特別，應該係佢啊。頭先走咗林超啊！唔使急，佢而家我間房，見唔見佢啊？我係老細，我運作中都冇問題啊！冇問題 ，OK 啊，真係冇問題，冇問題。得唔使啊？真係唔使。你係嚟應徵初級秘書㗎？係啊，我打字打得好慢㗎。我唔緊要啊，可以唔打嘅。我唔識用電腦㗎。唔緊要，可以唔用。我住屯門，成日塞車，可能翻工會遲到㗎。唔緊要，可以唔翻嘅啫。我意思即係話可以遲啲翻。咁我可唔可以要求待遇啊？可以，3萬蚊個月。咁高？冇理由㗎。我淨係做秘書嘅啫喎。當然係做秘書啦，做秘書得㗎啦。咁我要13蚊得啦，我唔敢要咁高。13,000蚊個月，24個月糧，聽日翻工。不過咁，如果你唔介意嘅，今日翻工都得㗎。唔得啦，我要去醫院探我爸。我哋公司有專車送你去。咁可唔可以車埋去 supermarket 買少少餸啊？可以。唔該。唔使客氣。
Okay, now you slowly take off your clothes. 咩話？我講中文，你慢慢除衫。點解要我除衫啊？因為係嗰日喺 mountain 前面，你要跳衣舞。合約上面冇寫喎，我唔會跳嘅。跳衣舞係最高嘅藝術。It brings a man's sexual desire to his highest peak, and brings a woman to her most attractive state. 你明唔明啊？我唔明，我唔明點解一定要我跳脫衣舞。因為呢度係我話事。Now you take off your clothes right now. 你八婆啊，我姊妹嚇！喂 ，you shut up, and you take off your clothes before I kick your ass. 哎呀，你請我試訓，冇揾識啊！你死啊你！打你嘅！你打我花面啊！有時慢慢講。講咩咧？成班衰人。知唔知你唔可以走㗎？告我咯，拉我坐監咯。頭先個態度差啲，但佢冇惡意嘅。叫我剝衫叫冇惡意啊！我同佢講對唔住。對唔住有用咩？我咩尊嚴都俾你侮辱晒啦！咁好，究竟點樣你先肯完成合約？咩都唔肯啊！思怡，我哥見到你真係好開心㗎，你簡直對於我嚟講係一個特效藥，你唔可以走㗎。我唔理你佢哋開唔開心啊，我就係覺得自己唔似一個人啊，似一樽印度神油啊。其實我唔係好識同異性溝通㗎，因為以前我啲女朋友都話我冇啲情緒啊，對唔住啊。嗰間正衰鬼餐廳嚟。上次阿 Tom 就喺嗰度啫喎。嗰間餐廳我朋友開嘅。你個正衰鬼朋友嚟㗎，開埋呢個衰鬼餐廳。我聽日話俾佢聽啊。我想入去坐。而家閂咗咯喎。好，冇喊，得 ，OK， 唔該晒，唔好意思啊。上次阿貪仔嗰張台撇我啦，我仲好戇居。細個俾心機讀書，俾心機孝順父母，俾心機考試；大個俾心機做嘢，對朋友做到最好。成世人得一個男人，而家生意失敗，老豆入醫院，愛人唔要我。仲要簽埋約做雞，唔好講啲咁嘅嘢啦。嗱，將來咧，你一定會好幸福嘅。將來兩個字呃人嘅啫，呃人乖啲嘛。唔得，我要壞，我要做一個壞女人。你個樣點睇都唔壞嘅。而家第一件壞事就係毀約。毀約？唔係啊，除非咁啊！你講你想點，你話俾我聽。你應承我做一件事。哦，easy 啦，10件事都得。嗱，你話㗎，10件事啊！如果唔係，我就毀約。係我哋咧就係有組織罪案及呢個三合會調查科嚟㗎。請問阿湯葉喺咪度啊？咩事啊？因為咧我哋陣間會請佢翻去做調查嘅，因為今日晏晝我哋懷疑佢喺新港中心咧就非禮一名男童同埋一個阿伯啊，而且佢仲向一個黑人咧就用100蚊美金咧進行交易嘅性交易添啊，仲係。佢？係啊，10分鐘之後我哋會嚟啊，好嘅。喂，差館係啊，我哋而家喺先鋒大廈2樓2座嘅，咁我哋懷疑咧對面咧就係一個打交好嘈啊，仲有巨響添啊，可能係槍聲嘅，麻煩你睇下。係唔該。
喂，快啲啊！咩啊？你仲有9件事未做啊？行啦！喂，夠早起身屙尿啦！屙尿，我而家搞緊比屙尿更加偉大嘅工程啊！細佬，我 Andy 撈咁多仇口，你半夜起身嗌我屙尿，碎料啦！你玩唔到我㗎。哎，醫下揾到我啦！喂，冇廁紙啊！哎呀，有人掟石啊！喂，花光牛啱嚟喎，咁重手啊！好驚啊！驚咩啊？我哋俾人掟過咁多鑊，你仲驚？咁人哋真係驚啊嘛！使乜驚啫？佢知我住得喺度啊，夠薑啊，就出門口嘅時候先掟我啦！哎呀，有熱氣啊！又唔係火水，又唔係電油，水喉水嚟啫嘛，唔使驚。哎呀，因為撳鐘啦！更加唔使驚，通常找配器一係拍門，一係劈門，都唔會撳連鐘嘅。呢就叫做劉偉強啊！嗱，咁熟口面，一睇就知係電視台啲老林咧。係啊，我咪劉偉強咯。點啊？嗱！哎呀！喂阿 Sir，你嗰個伙計的而且確喺電視度做過強姦犯噶嘛，咁我驚噶嘛。嚟咯，係嘛？而家滿意啦，搞到兩個雞毛眼亂。所以記住啊，千祈唔好得罪女人啊！而家去邊度好咧？啊，去元朗食 B 仔涼粉，跟住再去西環食雲吞麵。快啲啊，行啦！喂，搞掂啦！咁快？係啊！哎呀，邊走啊！喂，嗰邊啊！都好夜咯，玩夠咯。你先同我做咗6樣嘢，我想睇日出。咁好啊，去飛鵝山。山就山，我要去大嶼山。哦。未試過有人肯同我睇日出嘅。今日佢日出唔靚我。OK 啦，還心願啫。我諗其實好多人睇日出都唔係為咗靚唔靚，係要去浪漫嘅感覺啫嘛。跟住感冒啊！其實都差唔多啦，你陣間要翻9點。我唔翻㗎，你未做過10樣嘢。仲爭3樣啫嘛，搵日再做啊！你啲名好似叫 Water。係啊，叫 Water。老豆改嘅，我以前啲女朋友都唔中意，所以唔叫，話老土。又係幾老土嘅。行啦 ，Water。正啲咪正啲。8點幾，我自己做咗嘢。
送杯咖啡俾你啊。啊，唔該。翻工啦？對唔住，屯門大塞車啊！塞車塞到下晝4點鐘，所以我咪打緊辭職信咯。我唔使。即炒啊！咁我執嘢走咯。誒，我唔係咁嘅意思，我經常都下晝4點鐘先翻工噶啦。下個禮拜我叫公司俾間宿舍喺香港，咁你咪唔使遲到啦。多謝林生。咁我應該做啲咩啊？幫我打封信啦。好短嘅啫，2頁紙。好啊。林生，我打完噶啦，冇咩事，我走先。你飲啊？係啊，我表姐結婚啦。哦。有冇打錯啊？我冇打錯。你好似調轉咗嚟睇。係咩？我仲諗住請你食飯添。第日先啦，拜拜。哦，拜拜。我覺得點啊？好開心啊！咁而家我哋去邊啊？我請你食飯。食咪食咯。阿林生啊，你識咗雪兒幾耐啊？我冇幾耐。我病嘅時候咧，有人送咗個即影即有影相機俾我，未用過㗎，攞嚟同你哋影幅相好唔好？好啊。好啊，等等啊。話俾我聽你擺喺度嘅，當係第8件事啦 ，OK。我爸啱啱病好翻咋，你冇激親佢啊。咁你想我點知？我爸咧就知我甩咗拖，好擔心噶嘛，係咪？咁我就話俾佢聽，我識咗新男友，先撇阿湯嘅。哦，你真係想唔記啫。相機嚟啦，相機嚟啦！打個 pose。嗱，再嚟一張啊！
影張佢啊！就得啦，就得啦，就得啦，嚟啦，嚟啦！雪兒啊，咩事啊？你有咩人抌啲人喺出邊啫？我眼瞓啊，你出去陪人啦。哦。塊面咁紅嘅，飲咗我爸嗰10船大補酒咧。佢有冇話俾你聽咧？佢以前溝女好勁啊！兩人都坑。佢有冇教你咧運氣落丹田嗰度，然後逼啲藥力出嚟啊？啲 uncle 嚟親佢都咁教噶。可唔可以開大啲冷氣？好熱啊！開盡噶咯喂，你兩慢慢傾咯喎。喂，我瞓咗覺就死豬咁噶，乜嘢聽唔到噶，你唔使理我喎。嚇！好眼瞓啊！好啦佢錫你啫。係啊，我爸好錫我。我諗喺呢個世界上得翻一個男人最錫我就係我爸。有好多人想錫你，錫唔到啫。咁你咧？你有冇想過錫我啊？我知道冇噶啦，你根本睇唔起我，你覺得我用錢買得到噶嘛？梗唔係啦。咁唔係，你算咯，有冇諗過想錫我？如果唔答我就唔係男人。有啊。咁點解唔錫啊？我哥好中意你咯。咁你咧？我淨係想知道你中唔中意我？早晨，哇！你咁早走啦？我啱晨運翻嚟，又走街白粥，啱啊！我唔生氣啊，細伯我。唉，你唔使亂喎，女大女世界，我好開通㗎，得多啲嚟坐啊，好唔好？嚇，走啦！早晨，阿哥。早啊。係啊。喂，睇呢個樣好似唔係幾夠瞓咁喎。我唔係，瞓醒咗好耐啦，費事喺張床度磨啫嘛。洗個面先。好啊。尋晚已經諗住揾你傾偈㗎啦。嚇？不過諗住夜得滯，俾你嘈醒你啦。我知你尋晚喺邊喎。哇！你使唔使咁大反應啊你？講嚟聽我講。你使乜解釋啊？溝女啫嘛係嘛？溝女嘅嘢人之常情嚟㗎。話你聽啊！如果你再唔溝女咧，你真係變攣㗎。你知唔知啊？肯定係成日候住你㗎。不如你話邊個添？
咁呢梗係唔會啦，佢個男朋友啊做銀行啊，識咗成年㗎啦。乜所以話你咧？佢做銀行有個男朋友，咁就唔可以後住你㗎啦咩？喂，不過有一樣嘢你真係對頭唔住喎。我架新車啊！我架新車嚟咗個禮拜，你揸6日，你個衰仔！對唔住啦，我唔揸咯，我今日俾翻你揸。咁又唔使，兩兄弟嚟噶嘛，係嘛？有一樣嘢你真係唔可以落大佬。嗯。你知唔知咩？雪兒啊，雪兒你一定唔掂得噶，知唔知啊？因為大佬如果冇咗雪兒咧，等住會死噶啦，記住啊！早晨，兩位林生。早晨。我有啲緊要嘢同你講啊，可以入你房傾嘛？可以。醫生林生，我冇事嘛？我冇，我頭痕啫嘛。Water， 坐低，我同你講。舒兒同我講咗啲嘢。佢講啲咩？佢話請我食 pizza。pizza？係啊，佢話咧多謝我嗰日佢遲到，我冇鬧佢喎，所以佢禮拜6就請我去食 pizza，去中環嗰間 pizza king。嗰日你生日咯，咁咪最好個生日禮物咯，你話係咪？喂，咁啦，你咧同我去嗰間嘢度，同我老細講，我要包起嗰間嘢，唔俾人騷擾我。啊，仲有，如果咧嗰老細唔肯咧，就成間買起佢 ，OK？ OK， 真係一個甘去到火海的人。一陣先，一陣間有考試 ，Astro 你先至可以咬入 Mountain。Water， 做咩搞成咁啊？唉，呢條女400個，你溫住啲，上去先。雪兒一見到 Water 咧，成班好搞爆。佢兩個有啲鬼嘛？我都覺得係，咁樣搞落去好棘手㗎。一口牙煙啊！喂，同你好熟啊！咩啊？你啦！嚟！馬響啊 ，You're so lucky！ 乜名咩，鬼佬？阿當同夏娃偷食咗禁果之後，就俾上帝趕咗出伊甸園，真係浪漫。寧願犧牲晒一切，都要換取一次自己作主嘅機會。約咗我過未？遲
始終都要履行合約噶啦。我想，因為橫掂佢都唔知，不如點得啦？如果禮拜六唔履行合約，你阿哥可能成世都唔好返，你會後悔一世。但我接受唔到。點唔得啦？你可以忘記我，但你唔可以忘記你阿哥。你想唔想知我禮拜六計劃係點啊？我會首先請佢食一餐好平嘅 pizza， 就好似一個女職員感激上司咁，然後會請佢返屋企，話我爸想當面咁多謝佢。咁當然，我爸會有時出街先，咁間屋就剩翻我哋兩個。咁啱個冷氣又壞咗，佢好熱，我幫佢抹汗，解開條呔。冇再過來。然後想錫我閃開，因為我怕我爸翻嚟會見到。呢種犯罪嘅感覺就最刺激，然後佢會撳住我，係咁錫，隻手慢慢咁伸入去我條裙度，我會忍住唔叫，因為我係個乖女仔，然後會用力眯埋雙眼，等佢充滿男性嘅優越感嚟接近我。有冇再講我啊？完咗之後，你中意嘅可以請我食餐飯嘅。喂，你哋快落去睇下啦 ，Honey 一路聽電話一路喺度喊啊，好似死老豆咁啊！嚟啊，快啲啊 Honey, please don't talk to me like that. You fell in love with a woman? 女人好麻煩，你知唔知啊？有好多問題。佢哋好八卦，有衰有煩啊！想生仔啊，生仔好辛苦啊！你阿媽中意佢啊，你叫你阿媽娶佢啦！啊，你冇收錢啦！你幫我問下你阿媽。冇事啦。啊？冇事啦，我啱啱飛一條仔。我阿媽唔中意佢，抹你眼淚先啊！啊，呢個汗嚟噶。喂，我哋一陣間食飯打麻雀，好唔好啊？我沖涼先。你等埋我啦。啊？係。這樣淚發緊咗，我的懷真係咪嗰個銀行仔要同你分手啊？俾男人叫，冇事啦。俾女人叫啊，我冇面啊！你個死基佬啊！而家性別歧視啊？你都係女人生嘅咋？你個死仔啊！我發過誓，永遠唔再俾人踢我屎忽。好啦，唔好嘈啦。你要陪阿 Honey 出去飲嘢啦。女人都有女人嘅好噶。好啊。I'll never let a woman make me hard. 冇男人好，應係着早着計好啊！哎呀，點啊 ？Sorry， 唔好意思啊，我死要走先，你幫我睇住我。哎呀，冇鬼用噶，你死基佬唔識飲，唔好學人飲啊嘛！你一個人喺度瞓啦。你拍緊仗，情人都下，想一不知點發。
你死仔，又話 no woman can make you hard 嘅吓，而家算係點啊？急性雀硬化。好耐未試過。咩啊？喂，冇講咁多啊！雪兒嗰個考試點先而家100分。哦，咁好啲。想問你啦，一陣間可唔可以細力少少？你黐啊講！喂，死一其實你睺住我啊！唉，你傻噶你！好啦，冇浪費你對付女人。唉，死啊你！應你一次啦！應你一次！哎呀！佢一早走咗。去邊啊？佢琴日叫我幫佢 book 阿 Mark 整頭髮，扮靚仔啩。我決定咗取消份合約。我決定咗唔取消份合約。唔係，我同我哥講清楚，係我嘅。佢今年冇生日禮物。你可以取消合約，你可以同你阿哥講佢今年冇生日禮物，但係我冇應承過我係你。而且我覺得做嘢應該有始有終，我相信只有我可以幫到你阿哥衝破心理障礙。但係人係自私㗎，可唔可以俾你同佢一齊㗎？你唔係我第一個。以前嘅我唔理，我講而家。好痛啊！我放工㗎啦。當你對我一啲感覺都冇。有。聽日開始，我可以接受你重新追求，但係而家我冇時間。雪兒，第9件事，唔好跟住我，5分鐘之內唔准喐。唔得，唔可以。你有口齒㗎？你需唔需要 order 一個 pizza 食住先啊？雖然你眼神咁伶俐，但係都要食嘢㗎喎。雪兒，雪兒。參加立法院嘅交通委員會會議嘅時候，因為一啲提問同程序問題，兩人發生爭執，結果都要。佢唔係你個仔嚟㗎嘛？唔係啊。雪兒喺邊啊？佢好似去咗嗰個咩亨利度啊。啊！你都幾鬼馬，一時又話食 pizza，一時又話食中東菜，而家又揸咗部車蒙埋我雙眼，你究竟車咗去邊啫？呢度好黑，好靜，冇人嘅。唔准除。你而家個心係咪好驚啊？我唔驚，驚咩啫？你唔會俾我心啩？唔准喐。你喐親，又唔睬你。你究竟想我點啫？雪兒，雪兒，
雪兒，雪兒。
靚仔，及嘢啊！上面嗰個，你話？係阿舒怡約我嚟嘅。Mountain，你而家冇晒事啦？合約完成3000萬。咪住，我想續約。做咩約？續份新約，你跟我去教堂簽埋新契俾我。賣新契啊？係啊。要多3000萬嘅喎。冇問題嘅，你嘅真係我嘅，我嘅真係我嘅。你又想啊？冇花點住求婚啊！哦。係啊。而家可以去教堂啊？我係咪要做個含羞答答嘅樣㗎？喂，你想點啊？去教堂啊！係喎，我應承你10樣嘢，仲爭你1樣喎。我要你爭我1世。